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到九龍站咧，去食呢間遇見小麵啊，係一次非常唔好嘅體驗啊，出晒事。咁我都諗啦，香港人平時咧食慣好嘢噶嘛，咁點解呢間鋪頭咧咁多人排隊嘅？係咪香港人排隊定係內地落嚟香港食呢間嘢呢？佢呢度咧就分開咗兩間鋪嘅，一間就係點完嘢食啦，就攞去對面嗰度食嘅。好，一齊跟我入嚟睇下有咩食先。咁我就點咗一個 A 午餐啦，就半隻烤雞清湯嘅小麵嘅套餐，咁加杯橙汁咁樣啦。半邊烤雞呢個套餐呢，就56蚊，咁杯橙汁呢，就要加13蚊嘅，埋單都差唔多成70蚊啊，69蚊啊，成為一間鋪頭分開兩面呢，呢個設計都幾特別啊。咁無論你堂食又好，外賣都好，咁一律呢都係用外賣形式去處理嘅。如果堂食嘅話，買完呢都係攞過嚟呢度，都係喺呢度食嘅啫。佢嘅菜單都幾多嘢選擇㗎，有牛肉啦，有滷肉飯啦，又有紅油炒手啊，仲有佢最經典嗰就係豌豆雜麵啊。咁呢款我見到都唔係好想食啊。咁啲麵一條條噶嘛，咁你豌豆就一粒粒，咁應該用筷子食好啊，定係用匙羹食好呢？堂食嘅客人都唔算話好少啊，坐得都好寬鬆嘅。堂食嘅客人呢，都係以內地人為主嘅。咁轉眼間啦，我個外賣就到咗啦，咁大概等咗5分鐘左右啦，咁去攞外賣先。香港遇見小麵呢分店呢，其實都唔算話好平噶。咁你一碗麵嘅價錢加杯飲品，咁60幾70蚊，咁啊貴過好多香港本土嘅茶餐廳啊，或者牛腩粉麵啊嗰啲鋪頭嘅。堂食環境呢都算乾淨嘅，咁但係廚房呢就有少少污糟咯。廚房嗰啲位置抹一抹佢啊嘛，唔好咁乸西啊。咁攞完個外賣啦，梗係急不及待啊！咁搭的士返去啦，做個開箱先。最搞笑啊，就係喺香港開鋪頭1年左右啦，就上咗市喎，竟然咁啊，成為中式嘅麵館第一股啊！咁上市首日啦，有好多前員工啊爆料啊，menu 入邊呢80%都係預製菜嚟嘅。咁加盟店啊，廚房入邊呢，只需要一把鉸剪，仲有一個微波爐就可以噶啦。剪開包裝，咁微波爐啊翻熱啦，咁啊官方即刻衝出嚟啦，否認啦。咁啊難怪上市首日呢就爆雷嘅，咁啊投資者用腳投票啦。呢個燒雞套餐呢，咁係有一個麵啦，有一個湯包，咁個湯包幾特別噶，用中藥袋裝住，咁仲有一杯橙汁咁樣嘅。一打開個麵啊！咦，隻雞呢？咁啊，成個餐最重要嗰隻雞佢都可以俾漏咗，咁都冇辦法噶啦，咁硬着頭皮都食埋佢啦。咁我將個湯包呢倒落個麵嗰度啦。咁個湯包呢就唔係話好熱噶咋，暖暖地咁樣。但係呢個設計呢係幾特別嘅。咁啊，小弟呢就第一次見嘅，喺飲食入邊呢係第一次見到用啲咁嘅湯包嘅。我估呢個設計呢就唔可以太熱噶，因為太熱呢可能會釋放咗啲有害物質出嚟，一啲膠。個湯包呢就好似感覺預先製造好啊，之後出餐嘅時候呢，佢就浸翻熱或者浸翻暖少少俾你。咁碗麵入邊呢就有2件番茄，咁呢2件都係應該係新鮮番茄嚟噶啦。咁杯橙汁啊出晒事啊，我都未飲過一杯咁難飲嘅橙汁嘅。佢又唔似係 M 記橙汁嗰啲鮮榨橙汁嗰啲咁酸啊，或者芬達嗰啲咁甜嗰啲。可能我對橙汁開始有啲誤解啦。個麵呢就正正常常嘅，係煮熟咗嘅都。我都諗到個廚師嘅出餐流程啊。咁啊，首先啦，煮咗個麵佢，之後呢就剪啲芫茜啊，個湯呢就浸翻熱佢。隻雞啊或者牛肉啊，就用微波爐搞掂啦。好啦，到尾聲啦，咁其實得個麵加個湯加杯橙汁都冇咩好食噶啦。咁仲有一樣嘢呢，佢哋呢個番茄湯嘅色素啊都好強啊，滴咗落去我張台布嗰度呢，係竟然洗唔甩嘅。
總括嚟講啦，咁啊性價比咧係低嘅，咁元素周期表係高啊。咁遇見小麵可能喺內地啦就 OK 嘅，但係嚟到香港呢，咁我就覺得啦，完全唔啱食啊。咁香港人係中意新鮮啊、現煮，咁味道呢係偏向正宗少少，冇落咁多防腐劑啊嗰啲嘢嘅。好啦，呢一集係咁多啦，我去倒垃圾啦。我哋下一集見啦，或者下一年見。如果覺得我講解得好嘅話，就可以訂閱、讚好及留言啦。好啦，拜拜。